各位觀眾，歡迎收睇人類健康研究所，我係主持人黃建芳醫生。自從新冠疫情之後咧，好多人咧都話有咳嗽嘅問題，有啲人可能咳咗2個禮拜就會好返，但係咧亦都有好多人唔知點解咧咳嚟咳去都冇好返喎。咁到底咳嗽係啲咩原因呢？有啲乜嘢病會引致到咳嗽嘅呢？而咳嗽其實又有冇辦法可以醫得返好嘅呢？今集就好高興請嚟呼吸系統科專科醫生盧浩然醫生咧，同我講下咳呢一個話題嘅。Angus 你好啊，係你好 Teresa 咳啊嚇，好多人都有嘅一個問題啦。咁啊，無論係上呼吸道感染也好，或者係哮喘也好，甚至乎係胃酸倒流也好，都有機會會咳嘅。我想好簡單咁樣，即係同啲觀眾都傾下。點解會有咳呢一個我哋叫做病徵啦，或者一個咁樣嘅反應係點樣嚟嘅咧嚇？咳嗽係一個好常見嘅經歷啦，我諗人人都咳過啦。咁我哋其實喺香港曾經香港呼吸學會咧研究過問過1000名市民啦，其實有成1-2成嘅人咧係根本都咳緊嘅。1-2成即係都有200人咁上下。係問嘅時候係咳緊嘅。咁但係咧就係大部分人咧都係冇睇醫生或者冇諗過睇醫生嘅。咁所以咧就我諗如果輕微咳嗽咧，係好多人其實都會忽視嘅。係啊。咁就不過咧，新冠就改變咗少少。咁咧就係因為你一咳，即係周圍即刻打開啦，係地鐵即刻有位坐啦。啲人好驚㗎你啦。咁同埋啲同事會鄙視你啦。係啊係。咁可能以前喺辦公室，你成日都聽到個辦公室有人咳緊嘅。都係㗎。咁你以前你可能又唔理㗎嘛。但係新冠咧，你就會好啲，你即刻會望一望佢。係邊個？睇下佢係咪新冠先。係係。咁可能阿強仔成日咳咧，喂你快啲睇醫生啦，或者做個快測先啦。咁新冠前係再差啲。咁但係咳嗽本身係一樣正常嘢嚟嘅。個意思咧就係佢係一個上天俾我哋嘅保護機制嚟嘅。咁其實我哋嘅鼻啊、喉嚨啊、氣管啊，佢有好多神經線嘅受體喺度咧，就係一有外物或者一啲化學性嘅刺激，即係譬如你吞錯粒花生，或者飲咗杯熱嘢、辣嘢，一刺激到呢啲神經線咧，佢就會啟動一個咳嗽嘅反射動作，咁就會即刻將我哋嘅肺咧膨脹，跟住咧聲帶會收縮，然後我哋會谷嗰啖氣咧，個聲帶就會開，就係一個爆發性咧嘅反應，將所有異物清除，同埋一啲有害嘅物質咧吐走。咁如果有痰咧一樣，咁就係當佢會刺激到個肺入邊嘅神經線咧，咁佢就會感覺到有痰有菌啦，咁佢就會啟動呢個機制，你就會咳，就拱佢出嚟。呢個係原本上天嘅設計嚟嘅。咁但係咧就我諗最大嘅問題咧，即係當呢個病係發生，令到你不可控制咁咳嗽咧，咳嗽原來對個人嘅生活質素影響好大嘅喎。嗱，譬如咳得緊要咧，女士最容易咧就係會失禁啦。有啲人咳到咧斷肋骨啦。會㗎。呢個即係骨質疏鬆嘅人會易啲。但係就算唔係骨質疏鬆咧，我其實見過好多個病人係咳斷咗肋骨都唔知嘅。係好多時係電腦掃描一照，哇！你斷咗幾條 pan 骨，咁不過唔係俾人打嘅，係自己咳斷嘅。咁所以咳嗽其實係一個好容易被忽視。咁同埋咧，當佢去到個程度好密集、好長時間，其實對個生活質素好影響。我有聽過啲病人就係夜晚成日會咳醒啦，瞓唔到覺啦，又或者係即係開會，佢話佢每一次一講嘢咧，佢就會想咳啦，咁啊變咗好即係想演講啊，或者想有啲嘢發表，佢都講唔到，所以都真係影響咗佢嘅工作咁樣嘅。咁咳啦，有冇分種類嘅咧？有冇話即係我哋即係你知中醫就好多嘢㗎啦，又有咩寒咳熱咳，係啦，咁啲病人走嚟睇你啊，又話醫生我呢啲係邊一種咳啊咁樣，咁我哋西醫角度又咳有冇分種類嘅咧？係有嘅。嗱不過咧，首先喺小兒同成年人嗰個分類方法咧，其實有些少好重要嘅差別嘅。嗱咁啊簡單啲嚟講咧，其實以前最中意用嘅咧就係有痰定冇痰。咁咧就喺細路仔特別重要嘅，因為咧如果小朋友係個咳嗽成日有痰咧，佢哋同感染嘅關係係非常之大嘅。咁就亦都有啲咧同時間性有關，譬如咧係成日都咳啦，定係特定時間咳，譬如一早一晚啊、臨天光啊。咁傳統上咧臨天光嘅咳嗽同夜晚嘅咳嗽咧係同哮喘最大關聯性嘅。咁亦都有啲咧就係有啲誘發因素相連嘅，譬如食咗啲藥之後咳。
咁咧藥物性咳嗽咁好多時係一啲血壓藥入邊係一啲叫 ACEI 嘅血管緊張素轉化酶抑制劑啦，咁嗰啲係會救咳嘅。咁有啲咧咳嗽咧就係同一啲刺激品，譬如人哋食煙，去到一個凍嘅環境，係或者唱歌或者食辣嘢，喺嗰一刻就咳啦。有啲人聞到香水就咳啦。咁我哋咧就呢啲叫預激嘅咳，即係有刺激就咳啦。咁咧就有好多點樣唔同嘅分類。咁不過咧，最後喺醫學嘅研究發現咧，萬般嘅資訊，寒咳好、熱咳好、有痰好、冇痰好，喺成年人入邊咧最有用嘅分類框架得一個，就係時間性。咁不過時間性呢個咧就嗰個時間點係人為嘅，即係話咧，我哋雖然知道一個禮拜內嘅咳同3個禮拜以上嘅咳個成因有唔同，但係點解定3個禮拜，或者點解定幾多個禮拜咧？呢個係由一啲專家自己定義嘅啫。咁所以咧，實證嗰個時間咧，大家唔使咁記住。不過咧，總之喺醫學嘅分類最有效嘅分咳嘅資料係咳咗幾耐。咁咧通常咧，我哋以3同8個禮拜做分野嘅。3個禮拜內嗰啲咧叫急性咳。3個禮拜內係啦，咁即係大部分90%嘅個案都係同感染有關嘅。咁啊90%係病毒，1%係病菌。咁但係90%呢啲叫急性咳嗽咧，都係同感染有關。咁通常咧就值得研究嘅地方唔多嘅，都係傷風咳啫。所以咧通常都唔值得即係花好多資源即刻做好多檢查，通常都唔建議嘅。咁啊當然啦，而家就最緊要諗新冠啦，或者咧而家越嚟越興嘅流感啦，因為我諗大家除咗口罩啊，周圍去旅行之後咧，各類呼吸病毒都出翻嚟啦，係啦，即係甲流感啊，人類合胞病毒啊，呼吸合胞病毒啊，人類肺炎腺病毒啊、腸病毒啊、鼻病毒啊，咁嗰啲乜都已經見翻晒啦。咁所以我諗咳咧，而家嚟講最緊要知係咪新冠啦，係咪流感啦，因為呢啲咧就即係及早醫係好重要嘅。但係其實傳統嘅傷風咳咧係一大紮冇乜需要醫嘅病毒引起嘅，譬如鼻病毒、腺病毒咁咧，咁嗰啲多數都係溫和治療或者頭痛醫頭、腳痛醫腳嗰類型嘅醫療方針已得啦。咁所以急性咳嗽咧就通常你可以睇你嘅家庭醫生、睇普通科醫生，咁佢幫你做簡單嘅治療就可以啦。咁咧就如果3到8個禮拜，咁呢咧就叫亞急性。又未至於去到慢性，但係又唔係真係咁短時間嘅咳啦。亞急性咧就有成一半以上係一啲感染後嘅手尾嚟嘅。咁通常咧係一啲殘餘嘅，譬如支氣管炎之後，我哋嘅氣管咧有痰液嘅問題，有少少過敏嘅狀況，令到佢咳啦。咁但係咧都已經有40%幾咧係有一啲需要醫治嘅原因嘅。咁啊，譬如咧可能係鼻敏感有鼻水倒流，譬如鼻竇炎，所以你一路都有咳啦。咁又或者咧佢即係原本先有胃酸倒流，咁啲酸咧就繼續令佢咳啦。咁所以亞急性咧就係即係一定要睇下佢最近係咪有感染過，有冇啲手尾要執清楚咁樣啦。咁但係咧就譬如新冠，好多病人都咳1-2個月嘅。咁啊即係所以即係就算佢未符合長新冠定義啦，咁都喺3至8個禮拜呢度入邊啦。咁好多時咧，我哋即係如果知道佢係新冠後嘅咧，好多時都係只要檢查冇一啲即係太大嘅因素令醫生擔心，一啲簡單嘅檢查通常已經可以㗎啦。不過咧，其實喺3至8個禮拜呢個時間點入邊咧，其實比較多醫生嘅指引，或者我哋個人都建議咧，都係做一啲簡單嘅造影，譬如 X 光啊，咁係會好啲。因為有時咧，你個肺部可能已經出現一啲即係因素，係令我哋要進一步檢查嘅。咁所以我諗3至8個禮拜到咧，就係要考慮做一啲簡單檢查。咁好啦，8個禮拜以後嘅。我哋嘅專科定義咧就叫做慢性咳嗽，久咳係啦，久咳咧入邊好多學問啦，就係因為咧近年其實對久咳嗰個睇法逐漸有啲改變啦。咁就係咧傳統咧喺醫生嘅觀點，咳係有原因嘅，有因先有果嘅。咁所以咳嗽咧就唔係最後答案，佢只係一個事情嘅開始，就係我哋要調查你點解咳。咁咧正如你頭先講啦，喺久咳入邊咧有3-4成係鼻水倒流引起嘅。不過我哋
哋而家咧就唔再叫呢個叫鼻水倒流綜合症啦，叫做 postnasal drip syndrome 啦。咁我哋而家叫咧即係上呼吸道敏感綜合症嘅 upper airway cough syndrome 嘅。改咗名啦已經。咁但係其實簡單嚟講咧，都係一啲鼻或者上呼吸道咁咧就有一啲敏感嘅因素，或者有啲發炎嘅因素，令到你嘅分泌即係多咗，令到呢度啲黏膜咧敏感咗。咁所以咧最緊要處理嘅咧就係個鼻水或者嗰個過敏嘅因素。咁咧即係簡單啲講咧，好多係鼻敏感啦。咁我哋就要處理鼻敏感。咁除咗呢啲咧，其實亦都有3-4成係一啲哮喘嗰邊嘅病嚟嘅。咁點解講話嗰邊嘅病咧？係因為有啲係真係哮喘。哮喘咧就通常喺咳之外咧，仲有喘鳴同埋呼吸困難嘅。係啊，如果大家想知道乜嘢係哮喘嘅話咧，就記得睇翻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之前咧，我都有同盧醫生咧係做過一系列咧係講哮喘嘅原因啦，同埋治療嘅。係啦，咁我哋咧可以喺翻我哋嘅一個 list 嗰度咧，喺翻我哋嗰度咧就揾翻哮喘有關嘅記錄嘅。係，我哋可以繼續對唔住。係啦，咁但係咧點解講哮喘嗰邊嘅病咧？就係除咗呢啲古典哮喘3個元素之外咧，有啲病咧係得1個元素，就淨係咳啫。係啦，譬如咧叫咳嗽型哮喘。咁咳嗽型哮喘咧就可以冇氣促，可以冇嗰啲嘻嘻聲，喘鳴冇嘅，係冇嘅。咁就淨係得個咳字。咁啊咳嗽型哮喘點先知咧？咁其實咧就要做一啲氣道嘅預擊測試，即係咧要俾一啲刺激品佢聞。咁一聞底下咧，佢個氣管就會收縮㗎啦。會俾啲咩佢聞㗎？嗰啲咧通常會用一啲叫 methacholine。係啦，或者咧 histamine 一啲化學上嘅刺激品啦，咁係會令到佢個氣管有機會會有啲收縮。係啦，咁嗰個成個做法咧，其實都幾複雜嘅。個病人咧需要不斷聞呢啲有害物質，又唔係有害嘅，即係有刺激性嘅嘢。咁咧就聞唔同嘅濃度，每次做完就要吹一次肺功能，聞再吹，聞再吹。咁所以咧呢一種挑戰測試咧，唔常做嘅，唔常做，只會當個醫生好高度思疑，佢係咳嗽型哮喘，又冇其他方法去搞掂佢，咁咧先至會做嘅檢查嚟嘅。咁但係咧，除咗呢個咳嗽型哮喘，首先講咳嗽型哮喘咧，最常發生喺女士，中年女士特別多嘅。因為死啦！咁咧就亞洲人亦都好多嘅喎，咳嗽型哮喘係啊，咁佢係即係大概佔9咳咧2-3成嘅。咁但係咧有一啲同佢好似嘅。就叫嗜酸性氣管炎，係 EB。咁咧就佢都係哮喘嗰系列嘅病嚟嘅，但係佢唔喘嘅。個意思咧即係個氣管唔收縮，同埋咧佢係就算做嗰啲氣道測試咧，佢都可以冇嗰啲氣道高反應性嘅。咁佢唯一嗰個診斷基礎，除咗咳，就係咧個痰液入邊嗜酸細胞有活躍嘅跡象。咁通常咧就需要留痰去驗嗜酸細胞，或者咧做一啲測試，譬如即係一氧化氮呼氣測試，證明佢有嗜酸活躍嘅跡象。明白。咁咧呢個就係嗜酸性氣管炎啦。咁但係咧其實喺我哋臨床上咧好少分到咁細嘅。咁好多時咧就會俾一啲哮喘藥，或者用一啲短暫嘅類固醇。咁咧或者一啲吸入式嘅類固醇，咁咧去做嘗試。咁通常醫咗即好咧。咁就好大機會係呢一個啦。咁但係咧，佢就同哮喘、咳嗽型哮喘同埋嗜酸氣管炎咧呢一系列嘅病咧，就都係其中9咳呢個常見嘅。咁第3個不得不提咧，就係胃酸倒流。胃酸倒流，咁胃酸倒流都市人其實好常見啦。咁佢又常見於一啲比較肥胖啦、少運動啦咁就好多時咧，病人同時會有啲酸水嘅，即係試過過酸水啊，好易噁氣啊，又或者咧有火燒心嗰啲症狀，咁咧就要留意啦。咁可能你嘅胃酸令到你嘅咳嗽持續啦。不過呢度入邊咧好複雜嘅，個複雜咧就係點診斷同點醫。諗咧第一咧個困難就係診斷上咧，雖然嗰啲症狀係可能代表你有胃酸倒流咧，但係你真係要知胃酸倒流咧，你其實要做嗰啲叫24小時酸鹼值檢測，你要擺條導管係黐住24小時，咁啊度住你啲胃酸究竟有冇湧上嚟。咁呢度首先已經好麻煩啦。咁第二個複雜咧就係原來佢可以係非胃酸相關嘅。就譬如佢係喉嚨嗰組嗰個橫括肌鬆咗，佢其實係冇胃酸上嚟嘅，佢只係有一啲胃嘅分泌物咧，有時會容易上到喉嚨，咁原來都會咳嘅喎。咁第二咧就係胃酸倒流咧，食降胃酸藥咧，暫時研究上未見到可以減咳嗽喎。
因為同我哋傳統嘅觀念咧就係，你要知係咪胃酸倒流好簡單啫，食1個月降胃酸藥唔咳就真係佢啦。咁但係咧原來發覺喺科學上嘅研究咧，食益酸劑個效果咧係好低嘅。咁咧就反而一啲叫做增加腸胃蠕動能力嘅藥，譬如 Maxilon 啦，或者咧食一啲紅霉素嗰類嘅抗生素咧，增加你個腸胃活動咧，有啲人又有效嘅。咁所以咧就胃酸倒流，第一咧就係有啲就係胃酸，有啲就唔係胃酸，有啲咧就係下邊嗰個鬆，有啲咧就係上邊嗰個橫闊肌鬆。咁仲有咧就係點醫咧，又冇定論，就係食胃酸藥好啊，定係食一啲幫助腸胃蠕動嘅藥好啦。咁所以咧就久咳。除咗呢3大類型嘅病之外咧，其實喺治療上咧都係好複雜嘅。不過咧喺呢度咧，我想講，如果你久咳嘅話，我就好建議你去做徹底檢查啦。咁因為咧，除咗呢3堆常見嘅問題，其實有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嘅人咧，背後有一個好嚴重嘅疾病醖釀緊嘅。咁其中咧最大件事嘅就係第一係肺癆啦，或者啲慢性感染啦。第二咧就係肺癌，因為肺癌咧而家越嚟越多啦。我哋有一集都有討論過啦。係啦，冇錯，又要提下啦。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咧同盧醫生咧亦都有講過一集咧係關於肺癌啦，就可能咧都要提翻大家，即係而家有一個年輕化嘅趨勢啦。咁就都喺適當嘅時候咧，可能要考慮做翻一啲普查嘅。係啦，咁除咗肺癌之外咧，仲有一個都係罕見病，不過都係咳嗽一個好容易漏咗嘅，就係肺纖。肺纖，無論係突發性肺纖，或者係一啲結締組織，即係風濕病相關嘅間質性肺病咧，都係久咳嘅。咁同埋嗰啲咳咧都係好難搞，食嘅藥都唔好嘅。咁好多時候咧，啲病人啦，佢哋可能嚟到睇醫生咧，其實佢哋個諗法都好簡單嘅，無論係咳咗2個星期也好，定係咳咗2個半月也好啦，佢個諗法就係醫生啊，俾啲藥我止咳啦，止完咳咁我咪好返咯。咁其實止咳藥即係治療嗰個病徵啦，你又點睇咧？即係幾時適合用呢啲咁嘅止咳藥咧？其實止咳藥嘅治療作用咧，喺醫學上係未證實過嘅。即係你任何坊間買到或者即係醫生處方俾你嘅咳藥咧，其實只係作一個症狀舒緩，咁係本身冇治療效果嘅。甚至咧，即係好多止咳藥嘅成分咧，有啲係會成癮㗎啦。冇錯，有依賴性嘅。咁有啲咧就會即係譬如原來你係一個發炎氣管炎，咁你有好多菌喺度，其實咳嗽係幫你清痰除痰嘅。咁你過度用咗止咳藥，撳咗佢咧，其實可能對個病情係有惡化嘅。咁所以亦都有唔少醫生咧係建議你盡量唔好食止咳藥嘅。不過如果你話止咳藥咧，通常我哋就好簡單嘅粗分咧，就分3類型啦。一類咧就係鎮咳嘅藥。鎮咳嘅藥咧，通常就以即係經典嘅代表人物就係可待因啦。可待因嗰類嘅咧，就係食咗減少你咳嗽頻率，將個咳嗽反應咧就撳低佢嘅。真係嗰啲咳藥水啊！係啦，咳藥水啦，咳藥丸啦。咁可待因係最古典啦。咁最常用嘅類似可待因嘅就係右尾沙芬啦，dextromethorphan。咁亦都有啲係抗組織胺，以止痕同埋有輕微嘅作用減少咳嗽啦，即係譬如 Benadryl 啊、Fentanyl 啊、Cosylana 啊嗰啲啦。咁亦都有啲咧就係非可待因又非抗組織胺嘅。咁就總之都係為之鎮咳素啦。咁有啲咧鎮咳嘅方法咧係透過減少鼻水倒流收鼻水，譬如啲麻黃鹼啊，咁抗組織胺都有呢個作用啦。咁呢堆咧叫鎮咳。咁第2類咧就叫去痰素。去痰咧個去咧即係幫你咳走啲痰喎。咁去痰嘅咧就我諗最出名嘅就係 Guaifenesin 啦。嗰個叫瓜芬那辛。瓜芬那辛咧又即係愈創甘油醚，愈創甘油醚係一個愈創樹提煉出嚟嘅 Guaifenesin。咁佢咧就其實係幫助你咳嘅，就等你咳清啲痰嚟好嘅。咁就另外一個好常用嘅咧就叫做吐根丁。吐根丁可能你唔係好醒起係咩，咁係 Ipecacuanha 咧就即係馬尿，即係政府醫院或者普通科門診好中意開嘅啡色，好似尿咁嘅，咁啊俗稱馬尿啦。啲病人都會問我哋攞。咁嗰啲就其實係去痰藥，就係幫你咳翻出嚟清痰。咁呢個咧就好多人就覺得個傷害性就會少啲，因為咧透過咁做。
咁你咳清咗啲痰啦，咁你有痰咪咳咗佢咯。咁但係咧，對於一啲乾咳係冇痰或者敏感咳，咁你已經咳得好慘啦，再食呢啲去痰藥咧，咁你可能咳得仲慘，好辛苦。咁所以咧就好多時好多醫生就會好原則性咁去諗，你有痰，咁我就俾化痰去痰嘅藥你。你冇痰乾咳咧，我就俾鎮咳嘅你。即係我諗好多醫生都係做緊啲咁嘅嘢啦。不過其實咧，不論係鎮咳定去痰，喺醫學上咧，其實都冇明顯好處嘅。咁就要講埋第三類咯。第三類咧就叫化痰藥。咁化痰藥咧係一組即係叫做 mucolytic 啦。咁佢咧就即係以一個橙樹化痰素嗰類為一個即係代表人物啦。咁佢其實就都好複雜嘅，叫乙硫半胱氫酸。乙硫半胱氫酸。咁咧佢其實係一啲將用化學方法將痰液稀釋咗佢，等佢咧冇咁黏，等你易咳佢出嚟。咁所以佢其實並唔係化走啲痰嘅，佢其實咧就係稀啲痰，等你好出啲。咁咧就去痰素，我諗代表人物就係 Flumasil 啦。咁但係其實仲有好多嘅，譬如 Ambroxol 啊、Bromohexine 啊嗰啲啦。咁嗰啲冚唪唥都有個臭字嘅，胺臭索啊、索己酰啊嗰啲，其實全部都係有個臭字嘅。咁就主要都係一啲化痰素啦。咁但係呢啲化痰素咧，亦都係冇明顯嘅治療作用嘅。咁所以呢三組咧，好多時只係我哋舒緩病情。咁但係咧都有意義嘅。咁第一個意義咧就係如果你咳係社交上令你不方便嘅，即係譬如你要開會、你要見客、你要講嘢嘅，咁如果咳得密咧，你實在真係操作唔到嘅，咁就鎮咳啊、化痰啊、去痰啊，有時幫助你減少到個咳嗽症狀咧，就等你社交上方便啲。咁第二咧就我嚟保護你嘅夜晚休息，因為如果你咳得好密到你夜晚影響到休息咧，其實適當咁控制呢個症狀咧，我哋又覺得係即係比較需要嘅。不過你話邊種好，咁我諗一定要留意啦，就係鎮咳藥食得多數係會成癮嘅。咁同埋咧，佢有啲老人家咧食咗會有機會屙唔到尿嘅，咁亦都有機會造成便秘嘅。咁所以咧就鎮咳藥嘅使用要特別小心。咁同埋咧呢度提一個重點咧，就係小朋友我頭先都講過，同成年人好唔同啦。唔一樣係。小朋友咧係一定要揾病因嘅。因為喺佢哋嚟講咧，久咳一定要考慮有冇啃親個嘢，有冇食咗媽咪個擦膠啊、媽咪個頸鏈啊、耳環啊吞咗落肚。咁第二咧就係一啲叫持續型病菌性嘅氣管炎 （PPP）。因為咧喺細路仔久咳咧，原來呢啲病菌性因素係好重要嘅。咁佢哋所需咧就要揾出係咪有鼻竇炎，係咪有呢啲叫病菌性嘅氣管炎。咁咧要妥善咁由醫生處方抗生素去處理，咁先得嘅喎。咁但係咧成年人咧相反，我頭先講久咳啦，除咗嗰幾大類常見嘅病同埋幾大類嚴重嘅病之外咧，而家我哋嘅觀念咧就有一個叫做咳嗽敏感呢個狀況嘅，即係話咧好複雜，就係有一個病因令到我哋咳，但係咧咳得耐咧，原來啲神經線會變成越嚟越敏感，令到咧就算你醫好咗個病因，佢都繼續咳落去嘅。咁呢個咧就係咳嗽敏感。所以咧喺久咳嗰個課題入邊咧，我哋第一要揾出病因，所以要做好多檢查。咁第二咧就係除咗咁咧，就算你搞得掂個病因咧，處理咗嗰嚿啦，原來個咳嗽敏感咧都係要處理嘅。已經變咗一個病啦，即係咳本身已經由一個可能只係一個病徵而演化到佢本身係一個綜合症候群啦。咁所以咧就有啲人就直頭會用呢個詞嘅。就係叫慢性咳嗽綜合性候群。咁如果用歐洲胸肺學會嘅指引咧，佢就叫呢個做咳嗽過敏性。咁咧就所以而家喺歐洲嗰方面嘅睇法咧，就處理久咳，除咗要做適當檢查去排除嗰啲即係重要同埋一啲可醫治嘅病因咧，咁就要喺嗰個病人嗰個病歷嗰度揾出一啲叫可醫治嘅特質。可醫治嘅特質，咁其實就包括咗我哋頭先講嘅所有嘢啦，鼻敏感啊、哮喘啊、胃酸倒流啊，呢啲咧就可醫治嘅特質。佢有呢啲特質咧，你就要俾一個合理嘅治療，俾佢大概2-3個禮拜，睇下佢個成效得唔得。咁如果得，
就知道你搞掂咗佢啦。如果唔得，你就要繼續去揾一啲可醫治嘅特質。咁如果都唔得嘅，證明個病人係揾晒所有嘢啦，咁佢都係一個咳嗽過敏嘅狀況咧，咁你就需要用藥物去舒緩呢個狀況啦。咁會用啲乜嘢藥物嚟到舒緩呢啲久咳？因為頭先你都話啦，嗰啲鎮咳啊或者化痰啊嗰啲，其實都冇實質嘅。鎮咳、去痰、化痰都搞唔掂。係咁咧，就其實而家喺醫學上咧未有共識嘅。咁但係不過咧，就喺呢方面咧就有幾類嘅研究啦。關於喺我哋頭先講咳嗽係一啲神經線嘅網絡，咁其實入邊咧就主要牽涉迷走神經。咁迷走神經咧亦都牽涉有好多唔同嘅地方。有唔同嘅受體，咁嗰啲受體咧就有啲新藥去針對佢嘅。咁咧通常傳統咧就會用一啲神經線調節藥啦。咁譬如即係叫做 gabapentin 或者 pregabalin 一啲我哋for 神經線痛啊嗰類咧，就有啲人會用呢一類啦。有啲咧就係抗抑鬱藥 amitriptyline 嗰類咧，就愛嚟降低一啲咳嗽反應啦。咁亦都有啲咧係即係新藥，不過市面上未有嘅。咁咧就係針對 P2X3 一個叫 ATP 受體嘅，咁佢食咗咧係有機會可以將呢個咳嗽過敏嘅狀況舒緩嘅。咁就我估喺未來幾年呢一類型嘅神經線嘅新藥咧，就有可能係即係改變我哋對久咳嘅一啲睇法啦。不過喺未有新嘢之前，我諗都係即係最緊要都係揾出個病因，處理咗佢啦。咁同埋咧，就當久咳嘅時候咧，就要用唔同方法去幫病人舒緩咗佢。我諗咧好多即係觀眾都會問啦，盧醫生有冇方法可以預防到咳嗽呢樣嘢，或者我真係咁唔好彩，譬如有啲上呼吸道感染啦，咁跟住我即係都以前係會每一次感染完之後都會咳一輪嘅，有冇啲嘢我哋可以預先做到去預防，即係有感染出現之後唔會有呢啲長期咳嗽嘅情況出現咧？有一部分得咯。嗱，我諗首先咧就係如果你可以避到嗰個感染，咁你就可以避到嗰個咳啦。咁咧其中我諗最多就係用疫苗接種咯。咁所以流感疫苗啦，新冠疫苗啦，咁其實我哋都係好鼓勵，即係所有人都考慮接種疫苗嘅。咁我諗喺流感咧就已經講咗好多年咧，其實人人都應該打嘅。不過咧就有啲人個優先次序要高啲。咁但係就其實唔使問呢個問題㗎啦。我應唔應該打流感針係人人都應該打嘅。咁而新冠疫苗咧都係，就不過咧。而家新冠疫苗都係大部分人已經完成咗3針啦。冇錯。咁你需唔需要打第4針？需唔需要打第5針？咁就要睇即係本身嗰個身體風險同埋你嘅工作嗰個接觸啦。個別情況啦。咁但係咧，如果唔考慮呢啲個別嘅細節咧，其實打疫苗，我個人覺得係第一可以防止感染。第二咧，其實都越嚟越多證據，譬如新冠疫苗啦，你打得多，即係唔係打夠咗新冠疫苗之後咧，你有長新冠或者新冠後嗰個後遺嗰個機會率咧，其實係會降低嘅。咁就會縮短你即係之後咳一輪嗰個痛苦啦。咁第二咧就係都係有好多研究發現咧，如果你好容易傷風就咳好耐嘅，咁咧有敏感因素係一個好常嘅問題嚟嘅。咁所以咧就最好，如果你發覺自己一年都係傷風幾次，每次咧人哋咳2個禮拜，你係咳2個月嘅，咁咧你都係要即係揾翻你嘅家庭醫生去做身體檢查，揾咗你會唔會其實有鼻敏感問題同埋哮喘問題啦。咁因為咧，如果你能夠妥善控制好你嘅鼻敏感同哮喘咧，咁你遇到呢啲傷風感冒之後會咳嘅機會就會少好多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即係大家要諗清楚啦。如果係有一啲可以預防到嘅疫苗嘅話咧，其實就及早可以去考慮接種。仲有一個一定要非講不可嘅，就係食煙。咁咧就係因為咧，任何人食煙咧，佢都有機會咳嘅。因為食煙佢其實會直接刺激我哋嗰啲尼古丁啊、焦油啊嗰啲咧，會直接刺激我哋個喉嚨嘅。咁喺呢方面咧，電子煙再衰啲嘅。係咩？係啦，因為電子煙咧入邊有精油。精油咧，其實有一部分人咧一接觸精油就會咳得好緊要嘅。咁同埋電子煙，我諗你都有睇過新聞咧，就其實佢有一部分嘅成分有機會引起肺部損害嘅，佢直頭成個肺可以爛嘅。咁人類第一宗肺部移植都係因為有一個10幾歲嘅後生仔食電子煙，成個肺爛晒，所以成為全球首宗為咗食煙搞到要即刻換肺嘅。咁所以煙係即係任何人都可以咳。咁但係咧，好多人都唔知咧，其實煙草咧，第一會有機會造成一種罕見嘅氣管炎，係叫做食煙相關
嘅呼吸道氣管發炎。係咁呢啲咧就一戒煙就好㗎啦。係啦。咁另外咧就如果長期食煙咧，去到40歲以上咧，就有機會慢慢形成慢阻肺病啦。咁慢阻肺病一旦形成咧，就久咳啊、痰啊、氣喘啊，就差唔多係你已經為自己寫定呢個劇本，會慢慢發生㗎啦。咁同埋咧就係佢唔會逆轉嘅。慢阻肺一形成，佢係冇得好返嘅。咁所以咧就係除咗啦食煙會死啊、會生肺癌啊，其實慢阻肺病係食煙，我覺得最殘忍嘅結果嚟嘅。整你唔死，但係你行步路你都覺得好喘。係啊，你要攬住樽氧氣啊，或者你一年有可能入咗3個月喺醫院嗰度過啊。咁所以慢阻肺其實係一個即係對生活質素影響好大，同埋最慘咧，你知得太遲咧係逆轉唔到嘅。雖然慢阻肺而家多咗好多新藥啦，可醫治可預防啦，但係咧就如果係去到太差咧，嗰個生活質素都係好差嘅。明白。咁所以咧就食煙係任何人都可以咳。食煙會引起一啲特別嘅病，咁所以只要你唔食煙，咁你其實都預防咗好多咳嗽嘅原因。咁所以咧就多謝阿盧醫生俾咗咁多 tips 我哋啦。咁所以喺屋企嘅觀眾咧，如果你哋係有頭先我哋講嘅一啲危險因素啊，或者你都發現自己係一個好容易一咳就咳好耐嘅人士咧，其實都係時間要諗下咧，要揾翻醫生咧嚟到做翻一啲適當嘅即係檢查啊，或者係即係問翻嗰個病史啊，或者一啲情況咧就加以了解，因為唔好咧成日以為只不過都係新冠啫，新冠完之後可能見個個都會好翻，咁我都冇嘢嘅。其實咧仲有好多其他嘅原因咧，可以引致到長期嘅咳嗽啊！咁啊，今集咧我哋嘅時間又夠啦。咁喺我哋完之前咧，又係呢個廣告時間啦。咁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啦，就好多謝觀眾咧都有定期收睇嘅。咁如果你哋有任何嘅疑問，無論係關乎我哋今集也好，或者係我哋之前提過嘅唔同嘅一啲內容都好啦，都歡迎咧喺我哋樓下嘅留言區嗰度咧寫低你哋嘅提問或者意見。咁我哋咧都會係適時咧請翻專家上嚟解答嘅。除此之外啦，亦都希望你哋咧可以俾個 like 我哋啦，因為有你哋嘅鼓勵咧，我哋就會繼續做得更好，同埋做得更多。而最後咧，請你哋咧都要撳下個鐘仔，訂閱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咁樣嘅話咧，每一次我哋每一個禮拜有新嘅內容推出嘅話咧，你都唔會錯過噶啦。咁今集好多謝 Angus 你上嚟我哋嘅節目啦，同我哋講咗咳嗽呢個話題。咁我哋下次咧會再同大家分享一啲有趣嘅醫療資訊。如果你哋對於一啲胸肺有關嘅問題係有任何疑問嘅話，或者有一啲題目你哋想我哋探討嘅話咧，都歡迎咧話俾我哋聽嘅。咁我哋就會再請翻阿盧醫生上嚟咧，同我哋解答。今集時間到啦，咁我哋下集再同大家分享一啲醫療資訊啦。多謝收睇，拜拜。